心熱話。熱話啦，頭先我哋就講到啦，就係話翻譯呢一樣嘢啦，一門學問嚟㗎。一門學問，其實咧，即係老實講，實不相瞞，喺10幾年前，我係讀過一個短期嘅 course，都係翻譯嘅。係啊。係啊，但係咩啊？中譯英，英譯中嗰啲好皮毛得好緊要嗰啲嚟㗎。咁應該都係俾曬老師㗎啦。係啦，跟住已經係連埋學費俾咗老師之外，所有嘅知識都俾翻曬。你嘅青春都俾曬佢啦。係啦，所有你浪費咗1年青春啦，好明顯係咪？係啦，咁啊，但係咧，即係我知道咧，因為呢一個咧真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嚟嘅，所以今日我哋請到一位嘅專家嚟到啦。一位翻譯達人啊，咁啊點解會認識佢？因為之前有幾個場合入面見過佢，即係做一個翻譯嘅工作啦，亦都透過朋友介紹啦。知道呢一位嘅哥哥仔咧喺呢個翻譯上面咧係有自己一門嘅心得㗎嚇，咁但係佢係咪讀翻譯咧？佢又唔係讀翻譯嘅喎，不過咧對於呢個翻譯咧就好有興趣，所以咧做咗呢一個嘅翻譯達人啊！呢位朋友個名好 Louis Yang 㗎，好恩澤權㗎，因為都係好恩澤，男恩澤啊 ，Dennis 你好。Hello Dennis 你好。你好。見阿 Dennis 咧都西裝骨骨咁樣咧，都斯斯文文咁樣咁，但係咧即係你點解會去接觸呢個翻譯呢一門嘅即係手藝嘅咧？喂，咁我第一次接觸一個現場嘅傳譯啦，傳譯員啦，咁就係我當其時上一啲嘅 training 嘅，上一啲個人提升嘅 training 啦。咁當其時就外國導師美國人，咁咧隔離就有一個即時嘅傳譯員，咁呢個就係我人生第一次接觸一個現場嘅傳譯員嘅。咁見到其實好有趣喎呢一樣嘢。咁我自己又加拿大讀完書翻嚟啦，我又好中意呢個美國嘅文化。咁我就諗，其實我都可以做到喎呢樣嘢。咁我自己畢完業之後，即係完成咗嗰啲 training 之後，咁我就舉手自薦去做呢個翻譯啦。咁如是者都而家睇下先，做一年時間都係啊，都7年啦。哇！7年嘅時間嗱，即係但係其實翻譯員咧，我哋以前大家一路喺度諗嘅時候咧，一定咧要係語文好好先啦。首先呢個係一個基本嘅條件啦，因為你要明對方講乜，你先可以翻譯翻做，譬如廣東話又好，或者其他唔同嘅語言啦。但係對你嚟講，你係咪又係咁睇咧？嗱，語言咁第一聽得明係首要先嘅，係嘅，我同意嘅。咁但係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唔係淨係要傳遞到嗰個意思，即係唔係字面嘅傳遞咯，而係我睇一個現場嘅傳譯員，我係覺得呢一個人就係嗰個橋樑啦，即係嗰個講師同埋嗰啲聽眾嘅橋樑嚟嘅。咁所以雖然有樣嘢叫語言嘅障礙，我就係要完全將呢樣嘢消除咗咯。所以唔單止係個意思，唔單止係個字眼啦，佢嘅情緒啊，佢點樣流露啊，佢嘅能量啊，我覺得呢一啲都係好重要嘅。頭先你講到傳譯呢兩個字咧，同翻譯好似有少少唔同啦。翻譯俾我感覺就好似咧，就係有篇文章中文嘅，叫你翻譯成為英文咁啊，變成或者英文變成中文咁樣啦嚇。你講傳譯講緊係接近係佢講一句，我講一句，即係呢一個係幾即時性嘅喎。頭先你講即時傳譯嘅就直頭係好似人哋喺立法會入面開會，咁有啲人可以戴住個耳機噶嘛，咁有啲可能外國嘅記者聽唔明你黃毓民講啲乜嘢噶嘛，咁就唯有靠嗰個即時傳譯員咧，去即時去將呢一個中文變成英文，就話俾嗰啲記者朋友知道咁樣。呢個就係即時傳譯係咪？係啦。咁如果有一啲譬如我講一句，跟住之後你講一句，即係譬如有啲我都會見到㗎，有啲老闆可能上台講一大段嘅日文，跟住之後有個哥哥又變翻呢個中文，跟住之後個老闆又講一大段日文，跟住哥哥又變中文咁樣，呢啲算唔算即時咧？呢個都係即時嘅，不過原來咧即時傳譯咧都分兩種嘅，咁一種就係你頭先講嗰種啦，就係叫做 simultaneous 同步嘅，係啦，同步嘅。另外一種咧就係叫 consecutive， 佢咧中文就係叫做接續嘅。幾得意啊！即係原來咧。首先我哋要搞清楚翻譯同傳譯，因為大家其實咧可能即係外行人咁，多數都係講翻譯㗎啦。係啊，大家都會將佢撈到亂晒龍嘅，因為可能即係大家會覺得我都係同一樣嘢嚟㗎啦。咁但係當然呢一門嘅學問頭先講過啦，其實咧即係我相信喺你做呢7年裏面咧，你應該會發覺同你最初你因為覺得得意而去做啦，但係其實入咗行之後，你係咪覺得已經又唔係嗰一樣嘢嚟㗎咯喎？咁又唔係喎，我永遠做完一次咧，我都諗緊點樣可以再講得好啲咧，生動啲咧。因為有陣時，譬如
明明嗰個講師講咗一啲嘢，其實係好笑好有趣嘅。跟住咧，我即係初早期啦，譯完咧，咁啲人冇反應，呆雞咁坐喺度嘅。係啊，咁我咪永遠求即係點樣可以好啲，再可以再優化啲咁樣。頭先佢所講呢一個話嗰個講師講出嚟嘅嘢本身係好笑或者係得意或者個氣氛係好好嘅，佢想搞 get 嘅，點知嗰個嘅傳譯嗰個朋友係 get 唔到嘅話咧，係有機會出到嚟係成件事可能錯咗嘅意思啦，有機會可能係唔能夠好好咁樣去表達到嗰個講師嗰個嘅內容啦。有冇遇過有冇見過類似咁樣嘅傳譯員？可唔可以有啲嘅例子可以舉下？你見過係演繹得唔係太好嘅？我記得有一次咧，咁就個講師啦，咁啊類似講求一啲即係你嘅心魔可能會阻住你啊。咁佢當其時就用咗星球大戰嘅黑武士嚟到做比喻呢一隻心魔。咁個傳譯點樣傳譯咧？當其時個傳譯員咧，咁佢就都知佢講乜啦。但係佢有冇睇 Star Wars 嘅？佢冇睇 Star Wars，好明顯。咁所以佢就話：當你嗰隻大怪獸又走出嚟咧，咁你就要點啦。咁黑武士變大怪獸。係啦，咁我係一個星球大戰 fans 嚟噶嘛，咁嗰下就聽到我都覺得有啲。即係因為你喺現場聽到個講師係講過呢一個黑武士啊嘛。你亦。大怪獸咁樣，即係單嘢係唔型，兼且唔係嗰個講師想表達嗰樣嘢。係啊。所以個問題其實呢一個即時傳譯員，佢哋要涉獵嘅範圍都幾廣泛，即係平時真係要係好多可能生活上面啊一啲嘅知識啊，甚至乎即係真係好似頭先所講睇戲都要嘅喎。都係喎，啱咧，即係頭先你講緊，譬如有啲黑武士啲絕對係電影嘅人物啦。即係如果你唔睇多啲嘅話，譬如可能個講師突然之間講咗一啲譬如話美國隊長咁樣，嗰個人就可能形容可能係一個美國隊長，佢未能夠好咁表達嗰個內容嘅話，就未必可以話到俾個聽眾知。即係冇加多嗰兩錢肉咁落去。係啦，正確啲嚟講。係啊，咁有陣時其實有啲導師咧，佢可能年紀大啲嘅，佢講一啲戲係舊啲嘅。咁咧，即係現場觀眾，譬如如果年紀比較後生，即係後生啲嘅啦，咁佢哋有啲時候連星戰都未睇過嘅，咁我又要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即係相提並論嘅。喂，但係講緊即時喎，能唔能夠可以即刻諗到啊？咁犀利啊 ，Dennis 啊！鍛鍊嘅你都好犀利㗎。唔係喎，嗱，好想知道有冇一啲嘅例子可以舉出嚟啦。細蚊你又話讀過啊嘛，等下 Dennis 考你睇下你點樣去翻譯下呢個語言。哇，都話已經俾晒我唔理啊，而家就係要你攞翻啲青春，攞翻啲知識回憶翻嚟。已經冇咗。睇下你做唔做到好唔好啊？好啦。Ready，開心加天啊！開心熱話。繼續翻到嚟開心熱話啦，咁啊繼續咧有我哋今日嘉賓喺度啦，佢咧就係一個嘅即時傳譯員啊，應該咁樣講係嘛？翻譯達人啊！翻譯達人係咪？我哋有 Dennis 喺度。Dennis，你好。嗱 ，Dennis 其中一個嘅代表作咧就係早前有一個嘅即係好出色嘅一位嘅金融家啦，即係華爾街狼人啊嚇。咁啊嚟到香港咧就去做一個嘅講座咁樣啦。咁啊 Dennis 咧就喺嗰一次咧就做一個好大型嘅即時傳譯，咁啊現場講緊好多人噶嘛，嚟親嗰啲全部都係非富則貴老闆啊，啲大粒佬啊，啲勁人嚟嘅咁樣，官都有咁樣係嘛？咁啊 Dennis 咧其中嘅代表作就係咩咧？呢一個嘅華爾街狼人咧，咁你都知道啦，即係睇戲見到就係李安納度迪卡比奧啦嚇，真人就當然未必有咁靚仔啦。咁但係咧佢亦都係有冇靚仔先 Dennis？差唔多啦。佢冇佢咁高，但係佢個樣幾好。都型嘅。咁咧佢喺現場嗰度做佢講嗰個，即係講緊佢自己啲生平啊，佢自己嗰啲嘅發跡啊咁樣嘅時候咧，有講到一啲幾粗俗或者幾粗鄙嘅內容，甚至乎係粗口添嘅。OK。咁講緊啲粗口即係英文嘅粗口啦嚇。咁一個正常嘅翻譯員咧，可能就會中間過濾咗之後咧，用一個唔會講粗口嘅情況咧，去表達嗰個意思啊嘛。係。你唔好理 Dennis。Dennis 係原汁原味將嗰個英文粗口譯成中文嘅粗口去傳譯出嚟，點解你咁夠膽死嘅咧嚇？咁我反而會覺得點解我會咁夠膽去刪剪個講師講嘅嘢？
係咪先？即係個講師佢係咁講，我就要將呢樣嘢傳遞俾啲聽眾聽啦。咁我就係抱住呢個宗旨嘅啫。OK， 但係我想問下當下咧，你嗰刻咧嗱，譬如可能佢講嘅時候，我唔知佢會唔會好激動啦，即係講呢一句嘅粗口嘅時候，你會唔會加埋你即係佢咁激動嘅時候，你又咁激動，即係同一個 level 咁樣傳譯埋出嚟咧？會唔會啊？我會㗎，即係我會當自己係我就係廣東話版嘅佢咯。即係將佢嗰個嘅內心嗰個嘅情緒都交代埋出嚟嘅。係啊，所以我全程係企喺度做嘅，其實。OK， 嗱，嗰場 show 完咗之後咧，就有好多啲記者朋友、傳媒朋友都即係對阿華而家樂人當然有興趣啦。另外一個係亮點咧，就係阿 Dennis， 咁啊亦都同佢做咗啲訪問啊咁樣。咁因為香港我諗你話數100個嘅傳譯員啦，我諗唔會有多過3個或者5個咧係會做呢件事。你有冇見過有人嗰啲嘅傳譯係會將呢個英文粗口亦都係講？即係變成中文，係啦，即係變成中文嘅粗口，仲要嗰中文粗口係好貼切地形容翻件事嘅。照譯我都見過嘅，有嘅，有講粗口嘅，都有嘅。栩栩如生都有，但係真係唔多。係。而去到你咁貼服嘅，即係好明顯，你對呢個本地廣東話嘅粗口都係有一番嘅研究。即係其實佢係紮根於香港嘅。欣賞。即係你明唔明啊？廣東話嘅粗口嗰種變化係好神奇。梗係啦，即係你鬧人，你都有好多演繹喺度啊嘛。喂，嗱，細蚊又話讀過啲咩翻譯又成咁樣啦。Dennis， 其實不如咁啦，你話俾我知，點樣為之即時傳譯？點樣可以傳譯得傳神咧？有啲咩例子可以舉下咧？譬如Bob is a cool guy。OK， 係 cool 啊嘛，我聽到唔係 cool。OK， 聽到第二個詞點解？我今日揀呢一個其實都有特別意思嘅，因為即係我覺得 cool 呢個字咧喺香港啲人有少少曲解。OK，Bob is a cool guy。咁如果你一聽到嘅話，你點譯啊？翻譯蚊。嗱，如果我做翻譯嘅時候咧，我諗話阿 Bob 佢係一個好型嘅人咁樣。OK， 咁如果俾我咧 ，Bob is cool 啊，阿 Bob 咧係一個幾正嘅人。OK， Dennis， 我會話阿 Bob 係一個幾好幾正嘅人。即係啱嘅喎，幾好幾正都正嘅。係啊。OK，cool guy，cool 嘅意思就唔會話佢係一個好冷酷啊、冷淡啊，佢好 cool 啊咁樣。有啲人咁樣講噶嘛，係咪？係呢一個係即係嗱，其實依家呢一個咁講。Mr. Cool 啊嘛，大佬。咁所以其實就係睇下你第一，你可能對嗰個人本身有一個觀感，應該咁講。你本身可能你自己會唔會有少少嘅睇法咧？即係如果你形容古天樂咁樣，Mr. Cool is a cool guy， 咁佢係一個好型嘅人，即係可能會即係會變咗嘅。但係佢亦都有可能係冷酷嘅喎。所以其實都要睇翻嗰個主題講緊啲咩咯。OK，cool guy，OK， 仲有冇咧？譬如好啦，我而家問Hey Bob，so are we cool now？Are we cool now？ 即係我哋阿 Bob， 我哋而家係咪好正啊？正唔正咁樣咯？你諗緊點樣譯？我唔知啊，唔知點樣去啊？Are we cool now？ 你咧？係咯，即係掂唔掂咁解啦，我估。其實係我哋而家冇嘢啊嘛，即係通常咧，我哋之前可能有一啲嘅心病或者乜嘢咁樣啲。係啊。Are we cool now？ 即係我哋而家咪已經 settle 咗啦啲嘢。我哋而家冇嘢啦嘛。喂，我同你錯晒啊！cool 其實咧都幾多變化㗎。譬如果話 Bob，you look really cool today。哇 ，Bob 你今日真係你個 look 真係掂喎！你完全自己生出嚟嗰啲嘢。出埋你話你。哇！你今日真係好型啊，咁咯。係咪啊？你今日着得好型咯。今日着得好型啦。係啦。OK。都演繹到啊！我哋都傳譯到噶。咁係因為咁簡單啫。咁但係佢嗰啲就已經係再非常之深嘅一個 level 啦。但係阿 Dennis 你講嘅就係因為你冇讀過呢個翻譯或者冇讀呢個傳譯，而係自己去摸索，即係真係自己探索翻嚟嘅。我想問下你比起一般可能出面市面上有啲讀完翻譯傳譯去做呢一個嘅傳譯員，同埋你去做嗰個嘅唔同之處喺邊度咧？有冇譬如話邊個可能每個程度會唔同啲咁樣？或者佢冇咗個框框係嘛？可能我就真係冇官方咁樣讀啦，冇正式咁樣讀啦，所以係啊，好似阿蚊咁樣所講啦，冇乜框嘅。我覺得總之即係而家呢個時期
喺呢個當下最令到人即係有感受嘅嗰一個語言。咁所以有陣時，譬如當然睇場合啦。咁如果法庭嗰啲我未做過，不過我相信唔可以咁即係咁 casual 啦個語調。但係我盡量都會，譬如我都會用當時下一啲嘅潮語啊，如果可以用到，譬如嗰啲 hea 啊嗰啲咁，如果即係用到咧，啲人係會係喎，明白多啲嘅。係㗎係㗎。喂，頭先你講法庭咧，咁如果喺法庭嘅時候，可能個受害者喺度喊緊，去講翻啲嘅感受咁樣啦。即係佢要有個哭腔係啦，喺度。我想問下，如果到你去做嘅時候，當有一日啦嚇，你估你會唔會用呢個哭腔嚟？我會啊，因為好重要咁啊，佢呢一啲表達可能係對住個陪審團講嘢。係啊。咁如果好似譬如頭先細蚊所講，即係同你細蚊你同我講，明明嗰個係好高漲嘅，但係佢又出殯咁樣寫，咁又成件事錯咗啦。咁如果佢明明可能喺度為自己點講啊答辯緊或者講一啲嘢，佢講緊佢第時決定緊佢生死喎。咁如果佢係即係哭喪或者佢喊緊嘅，我當然要傳遞埋呢啲嘢。哇！真係呢啲嘢，啲書本有冇教到㗎？講真。我唔知，我冇睇過嗰啲書。應該就冇講到。嗱，但係我咁講你咧，即係就唔係我哋所講嘅科班出身啦，即係因為你唔係呢一個讀翻譯去到或者傳譯去到出身。咁但係你點樣去到令自己更加進步？除咗就話每一次去到做完之後啊，我諗翻頭先我有冇一啲可以改進嘅地方之後，你平時自己會唔會即係真係仲要再睇其他人點樣去翻譯啊？或者有啲乜嘢工具可以幫助到自己咧？反而我早期同埋即係我時不時我都會不斷做嘅就係睇戲咧，譬如我屋企好多碟嘅，我中意睇嘅戲我會翻睇嘅。有啲時候我喺屋企咧，即係我做緊第二啲嘢，我都會播住套戲嘅，就算唔睇緊。咁嗰啲時候我又係即時譯咯。你會即係自己同自己講嘢咁樣嘅？我會即時譯咯。咁同埋咁戲所有嗰啲感情，咁我都會去演繹埋嘅。哇！即係把聲可以做埋配音咁樣嘅嗰啲，即係喂又揾到飯嘅喎。嗱，等我哋了解下多少少啦，即係仲有少少時間。一個嘅翻譯員，即係到底若我即係如果可能啲家長而家聽到嘅，哇！我仔話想讀翻譯啊咁樣，到底佢日後嘅出路，或者佢到底每一個月可以揾到幾多錢嘅咧？即係實質少少咁樣啦。到底呢個傳譯係可以揾到食嘅咧嚇？其實都揾到嘅，因為雖然係斷 job 計啦，咁但係咧即時傳譯嗰個其實喺短時間嗰個工作其實個錢都唔差嘅。OK， 例如有即係譬如頭先你講類似咁樣啦，一個企業培訓咁樣請咗個好勁嘅講師嚟啦，咁啊要即時傳譯俾啲現場攞100幾人聽咁樣。即係可能其實我諗你真係真正需要做嘢嘅時間，就係嗰2個鐘啦。係啦，即係2個鐘頭左右咁啦，你當。揾幾多銀嘢咧？嗰度都可以，即係如果正常嚟計，都可以有5位數字啊！哇 Dennis 哥真係身光頸靚啦！但係咁講，呢一個係應該就已經係有一啲 experience 啦，有一啲經驗㗎啦，係啦，即係咁先至會有呢個數字啫。咁但係如果一般可能一般嘅畢業生，大概你知道嘅行情係點樣？即係啱啱畢業出嚟嘅時候。譬如果一個5日嘅 training 啦。咁5日嘅 training 都可以有5位數字啦。如果即時傳譯，譬如一個3個鐘頭，另外一個3個鐘頭可能規模比較細啲嘅 job 啦，咁都可以有幾千蚊嘅。哇！咁都 OK 啊。咁另外都譬如如果做開傳譯啦，咁自然其實文字都可以有一啲基礎啦，係啦。咁翻譯都做得字計定咩啊？譬如我話俾篇嘢啊 Dennis 啊，我有篇我當係法律文件，又或者係一啲嘅即係legal 嘅啲法律嘢咁樣嘅，即係呢啲都可能要譯咁樣噶嘛，係咪？係啊。我想問下，譬如一版嘅，即係可能有1萬字咁樣，咁啊點啊？做粒字計定咩㗎？做粒字計，同埋亦都睇下佢幾快要啊！我見出邊嘅行情係，即係譬如如果佢好急嘅，咁貴啲啦。如果24小時內要啊，咁啊貴啲啦；48小時就平啲啦。咁或者再遲啲咁又平啲嘅。咁即係正常嚟講幾多錢一粒字咧？1蚊度啦。哇！要編1萬字嘅一皮嘢。依家我諗作家都冇可能1蚊一粒字。1蚊一粒字，而家講緊呢啲係升級定係話入行啊？如果初入行嘅話咧。
5毫初子，入行就6毫子到啦， 6毫子，咁都 OK 啊，都唔算係話相差太遠啫。哇！喂，真係你打個6字，你啱啱入行。揾到啲嘅喎，但係我覺得係用時間，1萬字嘅嘢正常要用幾耐時間去譯翻變成中英文咁樣咧？大約如果一個禮拜一個禮拜唔停咁做啦，係啊，一個禮拜不停你做，係啊， 1萬字係咪？係啊。咁如果話係一個禮拜一萬字咁啊，都幾好啊4萬咯，即係如果你係咁樣有食，如果你真係咁好彩地，再加埋中間出去又接嗰啲即係有啲咩即時 job 傳譯啊，嗰啲係咪傳譯嘢嘅喎啊，10萬8萬一個月嘅喎，你講到好容易係咪？係咪真係可以有嘅咧？以你所知道，真係有啲嘅朋友係。 10萬8萬就冇嘅，咁但係我諗過5萬都有嘅，哦6、7萬都可以有。哇！係咁啊，非常之好啊！好前途嘅喎。唔需要日曬雨淋啊，係咪唔先？係啊，呢一個淨係可以咁入平時睇下戲啊，咁就已經可以吸收到咁多呢啲嘢啦，係咪？嗱，但係咁講，我想問頭先我哋就主力咧都係講嗰個翻譯咧都係英文啊，或者傳譯都係英文啦。咁但係其實香港你要知道，譬如依家咁韓文又係非常之即係重用㗎嘛。 Dennis 好似 OK 喎，係咪？係啦，未 OK，其實我都想呢樣嘢 OK 嘅，因為因為好似你屋企人好似係咪啊？係我媽媽係韓國人嚟嘅。哇！其實喂，你真係要睇翻尋日嗰個咩頒獎禮啦，係咪啊？叫佢睇返你叫啦，Dennis，你真係快啲上網，唔知喺邊度揾翻呢一個頒獎禮嗰個嘅即係即時傳譯即時傳譯嗰個嘅韓文睇下，你睇完之後你可以出嚟做教材啊！你戳翻嗰條聲出嚟，喂大佬咩成日送殯啊咁樣，你真係可以咁講噶嘛係咪？韓文係咪？你都可以，仲有咧？韓文國語都係學緊啦，而家即係麻麻地而家。麻麻地。咁啊，其實韓文係我學嘅第一個語言嚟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咧，如果我去學咧，咁可以。哇！但係其實即係依家係咪真係香港乜嘢類型嘅語言都係需要嘅咧？即係去到做即時傳譯。我諗而家咧更加大需要嘅係國普通話啦，國語 OK 中英文普通話咁樣。普通話，普通話。咁你但普通話你都要有唔同，即係你要聽得明唔同地方嘅口音先得㗎喎。嗱，北啲嗰啲就捲啲喂，啦。即係如果我講啊，跟住之後你要翻譯翻俾嗰啲嘅正常人聽，我諗好難啊。你係唔明我㗎嘛？試過啦，因為我有一次咧去佛山度做 training 啦，係咁啊導師外國人，咁啊我仲喺度擔心我會講得唔好啊點，我發現最大問題我反而聽唔明啲同學講乜，因為每個人咧佢哋啲口音都唔同，因為嚟自即係五湖四海咁樣。喂，英文導師聽完你即係聽完佢嘅英文之後，你翻譯成為普通話，係哇幾強喎真係啊！所以其實真係讀語言係好重要嘅，我成日覺得。咁啊，你加油啦，練翻好啲韓文去啦！多謝下一年個頒獎禮，即係我叫睇下可唔可以聯絡到 TVB 啲同事揾你去做個傳譯啦，好唔好啊？好啊，多謝你先，加油加油啊！多謝晒你，多謝你真係，唔該晒 thank you 多謝邀請拜拜，thank you，拜拜。